係，所以我見到啲人冇走到，喺度避雨，就好似多咗人添。係，係好開心，好開心。咁啊，今日可以嚟到呢一個市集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啊，亦都知道呢度周圍有好多嘢賣㗎，好多。今晚9點前咧已經係拉市㗎啦。係啦，真係掃到貨咧，等你哋執到寶。哇！哇！咁啊，大家慢慢啦，睇埋我哋一陣嘅表演，跟住先再買嘢。冇錯，係啊。咁啊。有首歌有首歌都係大家先提到，唔係要同人哋講我哋7月幾嗰啲咩？啲咩啊？你又想趁住呢啲機會同人講7月4號喺惠州嘅演唱會？大家介唔介意我哋同你講我哋7月4號喺惠州有個演唱會同埋馬國明啊？冇錯啦，介意啊嘛？咁我哋7月25號咧，我哋會喺我哋啊，支唔支持我哋啊？惠州喎，7月4號喎。係你嫌遠嘅咧，我哋可以7月25號咧喺江門都有。冇錯啦，我哋都會有3個男仔，有埋馬明啦，我哋3生一行演唱會咧將會喺呢個惠州同埋江門一齊進行嘅。咁希望到時咧可以見到你哋。係啊？應承我啊？哦，你係咪嚟睇？邊度啊？你話？你係咪買飛先？嚇？海南島啊？傾下先。哦，你係海南島嘅人嚟嘅。哦。哦，哇，係喎，海南島有得諗下，起碼都有10幾個人喺度。我唔止添，咁就搞掂啦。有呢個車喺度，起碼海南島有一半人都會嚟睇我哋呢個 show。多謝先。俾多首你哋聽下，睇你中唔中意。中意嘅話咧，到時海南島開 show，記住啲鏗鏘父老過嚟撐我哋啊！送俾大家一生中最愛，希望大家中意。呢首歌點都唱得好好聽，我記得。淨係呢首？係呢首。等某日終於可等到一生中最愛，誰教了我這段情會唔會碰上了意外不清楚未來，何曾願意我心中所愛，每天要孤單看海。永遠一生都不說話，都不想講假說話欺騙你。留意到你我這段情，你會發覺間隔着一點點距離。無言地愛，我偏不敢說，說一句想跟你一起。識唔識唱啊？一齊有嘛？如真如假，如何分珍惜堅持己，會將心中的溫柔獻出給你溫柔的知己。如痴如醉，還怕你懂珍惜自己。有天即使分離，我都想你我怎的想你。Come on！ 一生都不說話，都不想講假說話欺騙你。留意到你我這段情，你會發覺間隔着一點點距離。無言地愛，我偏不敢說，說一句想跟你一起。如真如假，如何分珍惜顯自己，要將心中的溫柔獻出給你有的知己。如痴如醉，還怕你懂珍惜自己，有天即使分離，我都想你。
中最愛。多謝現場朋友，多謝晒。繼續我哋仲有個壓軸，呢個就 encore 就轉頭，呢啲係演唱會先嗌喎 encore。而家唔好 encore 字，而家你睇咗呢個我哋壓軸嘅嘉賓先，係啊，咁我哋。